Hello，大家好啊！好多謝大家睇咗我上一條片《萬千星輝頒獎禮2025》上集紅地氈。咁緊接落嚟呢，我哋會即刻開始下集嘅頒獎禮。咁今次呢，依然會一口氣同大家睇晒藝員部分嘅得獎名單嘅。咁當然啦，呢個過程中呢，亦都會加入我個人嘅觀點同埋感受嘅。咁另外呢，因為本人變態嘅嗜好呢，係好中意睇採訪、談吐同埋問答嘅，所以今次呢，本台就自行頒發咗最佳得獎感言女同埋最佳得獎感言男呢兩個獎項俾 Sophie 同埋阿 Bob 啦。咁一陣到佢哋嗰 part 嘅時候呢，會再講到嘅。咁我哋就即刻進入當晚頒獎禮嘅環節啦。首先呢，喺 opening 嘅時候呢，照舊呢都會製作一條片播出嘅，而呢條片呢，就延續咗近幾年 TVB 嘅中心思想，叫做我唔尷尬，尷尬嘅就係觀眾啦。咁其實好多觀眾呢，都仲未走出2個幾月前58週年台慶呢裏邊啲表演節目留下嘅陰影嘅。咁而家呢，又開始嚟料啦。呢條片呢，除咗係五毛特效之外呢，仲繼續呢係咁消費情懷嘅。大家可以睇到啦，徐子珊、孫軒、黎姿、張可頤，哇！跟住呢度肥姐好深，人哋一果身都攞出嚟消費。咁呢度當然可以講啦，因為佢唔喺度嘛，所以咪要做特效咯。哦，咁跟住生勾勾嗰啲呢，係因為冇錢請或者人哋唔肯嚟咯。哇，咁都得啊！你唔好嘢都攞呢啲嚟搞啦。其實呢，唔係淨係香港觀眾呢幾年頂你唔順，可以咁樣搞法呢，大陸觀眾都睇到嘔噶啦。你唔好咁樣嘢都許伊莎啦。大家可以見到啦，嘟姐都攞埋嚟搞，你睇下。嘟姐如果見到呢，佢應該都好想一巴冚俾整呢條片嗰個人。仲有楊怡啦，咁大女主人哋唔嚟啦，咁啊繼續攞佢個碌嚟消費咯。咁然後呢，我就睇到楊怡隔籬嘅呢一個呢，係咪哥哥嚟嘅？哇，佢真係唔知道哥哥啊喺全球華人嘅心目中呢個地位係幾高，再整人哋一張咁嘅相排到咁後，佢想做乜嘢啊？我其實有啲懷疑咧 TVB 而家為咗慳錢咧，佢可能製作呢啲嘢咧都已經俾咗外包公司去做嘅，甚至可能國內有條 team 係做呢樣嘢嘅，完全唔識港劇嘅，亦都唔知邊啲係巨星咯，係咁將佢砌埋一齊就得啦。咁最尾呢張相又係啦，哇，又有人哋宣傳消費咗人哋2次，唔怪之人哋唔嚟啦，可能俾錢都唔嚟嘅，消費情懷咧係有限度嘅。唉，唔好講啲掃興嘢啦，我哋即刻進入頒獎禮啦。喺再之前嘅時候呢，我係出咗一條片呢去預測頒獎禮嘅結果嘅。咁當然啦，預測出嚟嘅結果呢就麻麻地啦，咁冇所謂啦，冇可能講中嘅時候呢就走出嚟認叻，講唔啱呢就自己揞住噶嘛。咁估錯咗呢，我自己都係要大大方方去承認嘅。咁首先呢，節目一開始呢就係頒發最佳男女新人獎啦。咁喺男女新人當中嘅預測呢，我基本上係中咗嘅，就係 Mason 馮浩陽啦，同埋魏嘉文嘅。另外呢，我仲講咗有個 terms 呢，就係佢最佳女主角咧係會頒雙視后嘅，有乜所謂啫？佢整多個獎啫嘛，大家可以睇到個獎嘅效果啦。應該個費用都唔係好貴，所以咧佢可以頒雙視后啦、雙視帝啦、雙男配啦、雙女配啦。但係咧我真係估錯咗啦，我諗唔到咧佢會將呢個雙乜乜雙乜乜咧係頒咗喺男新人嗰度，有雙男新人獎嘅。可能亦都係我自己嘅問題啦，我冇乜點樣留意啊料硬嘅。如果你話係為咗大陸市場嘅話咧，咁啱我喺大陸咧又睇到個 post 咧就話，知道 TVB 冇人啫，唔知道佢冇人得咁交關，所以我覺得又未必係因為大陸市場嘅，可能請勞工真係可以慳好多錢嘅。咁至於女新人方面呢，我就係貼中咗啦，係魏嘉文得獎嘅。咁另外我覺得陳若思同埋莊子璇呢，應該 TVB 都係會繼續俾機會佢哋嘅。咁因為講開女新人啊嘛，咁可以 connect 埋一齊講嘅，我哋就先講咗最佳電視歌曲獎先啦。咁最佳電視歌曲獎呢，我又係完全估錯晒嘅。咁雖然我覺得思路係啱嘅，我就係覺得除咗 TVB 以外嘅，即係 All About Music 啦，或者 TVB Music Group 以外嘅歌手，只要肯到場呢，其實好大機會就係佢哋噶啦。咁結果呢都唔係嘅。咁當時呢，我點解會覺得星夢嘅係冇機會呢？就係因為嗰時呢仲係發酵緊一切是最好嘅安排嗰單嘢。就算你係唱新聞女王2嘅主題曲咁勁啦，佢都係唔會俾你嘅。啊，點知嗱？所以呢啲嘢世界就係好奇妙嘅，竟然搞出咗一個 A0 事件。咁 Windy 姐嘅機會呢就翻嚟啦。所以我覺得 Windy 最應該多謝嘅嗰個人呢係 Yumi。
首先咧，佢攞錯獎同埋俾台下笑嘅嗰一 part 咧，我係冇睇到嘅。我主要咧係聽咗佢嗰個得獎感言咧，我係覺得咧擦鞋真係擦得太出面啦！你點解唱到呢首歌咧？同你有冇睇呢出戲啊？係咪一齊喊、一齊笑啊？一齊飲珍珠奶茶咧？其實係一啲關係都冇嘅。講呢啲嘢咧，其實係冇辦法令到你嘅好感度提升嘅。咁呢度咧亦都可以解釋下佢點解強調自己19歲呢單嘢啦。嗱，你哋真係冇睇節目嘅，因為咧 opening 嘅時候咧播完我頭先所講嘅嗰段核突片之後咧，咁就例牌全台 artist 出晒嚟啦。咁嗰時咧就衣香鬢影特別威爆嘅時刻咧，主持人咧就話：我哋雖然好懷念啲舊人，但係咧我哋都好俾機會啲新人噶。所以咧我哋就嚟採訪一下全場最年輕嘅最佳女新人入圍者19歲嘅 Chantelle。 咁 Chantelle 咧就再次成為 C 位去接受主持人嘅訪問。哇！呢一刻嫉妒之火再次點燃，我真係驚佢咧好快咧就反社會人格噶。跟住落嚟咧就係飛躍進步男女藝員獎啦。咁呢度咧我係貼中咗 Sophie 得獎嘅。咁另外咧大家喺今日嘅封面度咧都睇得到噶啦。我自己咧都想私人再頒一個獎俾佢，就係最佳得獎感言啦。咁開頭咧TVB 魅力捧 Sophie 嘅時候咧，我唔知佢原來係談吐咁好嘅一個女仔嚟嘅，而且你仲可以喺佢談吐當中咧睇得出佢係一個叻女嚟，佢係好識睇大家俾佢建議啦，大家話佢嘅優點啦，咁就會將大家覺得佢好嘅地方咧，佢會發揮得更好咁展現出嚟，同埋好知道而家嘅娛樂圈咧，大家係中意啲比較真實嘅嘢嘅。你睇下好似阿 Yumi A0 嘅嗰個事件就知道啦。所以 Sophie 展示出嚟嘅就係佢真性情啦，而且佢唔係戀愛腦啦，因為而家大女主時代啊嘛，唔係咁中意啲戀愛腦嗰啲女仔嘅啫。除咗愛情咧，我都好 focus 我嘅工作噶，好注意我嘅為人嘅，我點樣做人嘅咁。再加上佢個樣又唔差啦，特質咧係好適合而家嘅娛樂圈生態嘅，令佢收穫咗好多嘅好感度。咁接住落嚟咧就係飛躍進步男藝員啦。咁呢個我係貼錯咗嘅，因為我覺得可能組成 CP 同 Sophie 一齊攞獎咧個流量會比較高，我係從流量嘅角度去預測。咁結果咧 TVB 就俾咗坤哥啦。咁我覺得坤哥攞獎都 OK 嘅，因為佢又可以用嚟做表情包啦嘛。咁另外我覺得可能 TVB 覺得有啲愧對阿坤哥咯，又話誓要再入叱咤，結果近呢2年咧都係冇嘢到嘅。咁坤哥攞咗呢個獎之後咧，亦都唔好愧對啊 TVB 啦，希望佢可以做出好戲啦，或者再唱一首好歌啦。跟住落嚟咧就係最佳女配角同埋最佳男配角啦。咁喺之前嘅預測當中咧，呢2個獎咧我都係估錯咗嘅。咁唔緊要啦，除咗公姐之外咧，家嫂我都係好中意嘅，所以咧黃敏亦得獎咧，我都係好開心嘅。另外咧，我睇到佢其實除咗香港觀眾之外咧，國內嘅觀眾都幾中意佢嘅。咁喺最佳男配角方面咧，推阿姑媽落樓嘅丁子朗咧就衰咗啦。咁唔知道咧係咪真係同公司麻麻地咧最近啲關係？咁另外咧何廣沛攞獎咧，我覺得都係 OK 嘅。咁你話就算俾鄧子堅啊、羅志日啊，我都覺得冇問題，幾好啊都。咁坤哥就唔使啦，因為佢前邊已經攞咗啦。接住落嚟最佳女主持同埋最佳男主持，咁咧我係估中咗男主持，但係貼錯咗女主持咯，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我係冇睇中星系列嘅。我刻咧我就覺得有少少奇怪，就係我睇到台下咧就見到，咦，肥媽嚟咗喎。跟住我就醒起，好似而家係播緊中年好聲音4嘅，我一直都係仲係支持 Mayan 同埋朱凱婷。咁最佳男主持咧，我就貼中咗係阿 Bob 啦。咁佢亦都冇令到我哋失望啦。嗰晚流量密碼咧，亦都喺佢呢度產生嘅。咁另外咧，本台亦都為佢頒發一個最佳感言獎男啦。因為佢嗰段得獎感言咧，確實係講得好好嘅。咁如果係要揾一啲缺點嘅話咧，我就覺得係長咗少少咯。如果佢再短翻啲，跟住嘣一聲整爛埋個獎咧，一氣呵成咧，更加好睇。馬上咧就嚟到重頭戲頒發今屆嘅視后啦。咁喺視后呢度咧，我就係中咗一半嘅，因為我係貼雙視后阿佘同埋宣萱咧一齊攞嘅。咁最後咧就係佘詩曼嘅新聞女王2得咗啦。其實我都幾期待紅地毯嗰度咧，佘同 Bosco 行完之後咧，最尾咧宣萱咧話唔嚟唔嚟又嚟，跟住最後一個人坐住 Rolls Royce 咧去行紅地毯咧，哇！呢個場面一定好好睇。但係好可惜啊，人哋真係唔嚟。
咁講翻我哋今屆嘅最佳女主角佘詩曼啦，咁如佢自己所講啦，其實新聞女王3呢，仲有冇佢，其實都冇所謂，因為佢已經變成咗真正嘅電視女王啦。頒完試後咧就到視帝啦，今年嘅最佳男主角咧就係由新聞女王2嘅黃宗澤奪得嘅。咁呢度咧我係貼錯咗嘅，宗澤呢個角色咧佢做得有啲衰咯，咁可能真係要觀眾有呢種感覺咁憎佢咧，可能亦都係得獎嘅原因之一嘅。咁同埋咧，我覺得佢個 look 真係唔錯嘅，無論身高啊顏值都仲係好好。最後咧就係最佳劇集啦，咁我係貼中咗新聞女王2得獎嘅。咁另外咧，仲有大灣區系列咧，我覺得就冇咩特別好講啦。最緊要遵循嘅第一原則咧，就係唔好得罪國內觀眾。驚咧，可能都係驚宣萱嘅啫。咁但係新聞女王嘅觀眾基礎咧，都仲係強大嘅，所以應該唔會出現一啲好大嘅反對聲音嘅。但係我覺得巨塔之後呢部戲咧係嘥咗宣萱嘅，特別係啲場景咧，比新聞女王2咧更加難投入嘅。但係以前呢，就算喺電視城度嗰啲最簡陋嘅場景呢，好多國內嘅觀眾呢，甚至係海外華人呢，心目中嘅最愛嚟嘅。但係而家呢，真係冇咗呢樣嘢噶啦，港劇呢，就真係剩翻一個名嘅啫，個名就叫做港劇，冇啦，完，多謝大家。